佢係我今次去 Sydney 嘅 target。今年嘅生日我去咗 Sydney 幾日，我有一個挑戰，就係要令 Howard 對我一見鍾情。所以出發前呢，我就喺 Melbourne 買定啲零食同埋玩具，心諗呢個任務易如反掌啊！Hello， 做乜事驚到匿喺床下底啊？好啦，今日我都係唔好太熱情啦，係咁以隔空用手指摸下你個頭算啦。Howard， 喂肥仔，肥仔，肥仔。你做乜咁早起身啊？我今晚同你放電。耶！點解咁難啊？你可唔可以做下啲轉身動作？1、2。人哋個後腳都冇企起身，真係冇打算跳。OK。你唔怕我咯嗬？你唔怕我哋一齊瞓覺啦？早晨，你走過嚟畀我摸啊！哇，第一次喎！早晨，點解我講嘢會變咗 BB 聲嘅？做咩怕醜？你肯畀我摸咯，仲要趌個籮畀我睇添啊！我哋係咪已經朋友嚟㗎啦？第3日，終於做到好朋友，成功同你做到朋友啦！成功破冰之後，為咗加速建立感情，我放任咁樣餵佢零食。仲要窺探佢嘅私生活。真係衰啊！呢個叔叔，人哋屙嘢又喺度影。好啦，下次帶金罐罐上嚟同你上契啦，拜拜。